好，大家好啊，又嚟到維修現場啦，好耐冇同大家維修啦。咁其實係不嬲都有維修緊嘅啊，同其他人。如果唔係即係生活難路啊，我係有 keep 住維修嘅。咁但係咧都冇乜時間拍，因為小弟啊，呢個係咁呢部咧係 Kindle 嘅 Focus 係基本上係第一代嘅 Kindle 嚟嘅，但係我係好中意嘅，亦都網上面好多人都係好中意呢部，專登買翻呢部嚟用嘅，因為一來輕啦，二來咧即係佢啲 function 係非常之好啊，手感非常之好。亦都係平啊，最緊要係平，即係好似好多人炒翻咧嗰個 iPod Touch 啊、iPod Shuttle 啊嗰啲咧第一代嘅產品咧，即係除咗懷念之外咧，而係咧即係喂好正喎，原來唔差嘅喎。咁呢個芒咩事咧？就係、是、見到咧間嘅，應該咧係女女瞓覺嗰陣時咧，一批落去，搞到佢咁樣嘅。咁呢個咧披頭四咩事咧？我可以介紹一下本書先，乘機咧可以介紹一下俾大家睇下。咁呢本書咧，其實就係一個記者寫嘅，咁佢就係識得披頭四嗰個經理人，咁啊透過個經理人或者係透過好多東西搜集咗好多資料翻嚟咧，嗰個記者就寫咗本書關於披頭四嘅，而披頭四咧亦都係睇過呢本書，然之後准許佢發行嘅，即係授權咗嘅傳記嚟嘅，呢個係你見到啦。咁入邊好多好得意嘅嘢嘅，但係呢個 John Lennon 啦，咁呢個 Paul McCartney 啦。呢一個咧就 Ringo Starr， 跟住呢個咧就 George Harrison。咁本書佢咧其實爆咗好多嘢嘅，加埋咧坊間好多嘢咧都印證咗好多即係入邊嘅鮮為人知嘅故事。即係其實咧四條友，即係例如四條友出道嗰陣時咧，就唔中意官仔骨骨啊，着西裝啊，好型咁樣嘅，純粹咧係只係個經理人啊中意咁樣，就要令到佢哋要着到經理人所想嘅一樣。咁但係四條友咧，咁但係後期大家都知啦，佢哋咧係中意嬉皮士嘅打扮，即係咧長毛啊、披頭散髮啊、揈嚟揈去嗰啲嘅，唔中意咧好靚仔西裝骨骨咁樣行出嚟唱歌，佢哋唔中意嘅。譬如仲有嘅就係 John Lennon 咧，咁啊唱係 Imagine， 好傳世經典啊，好左翼啊，好大愛咁樣啊嘛，好似好好人咁樣，大愛聖人咁樣啊嘛。但係咧，佢真實咧係條撲街嚟嘅。點解咧？咁佢同前妻生咗個仔之後咧，就話其實意外嚟嘅，飲醉咗酒，所以先生咗佢嘅，就唔中意佢，甚至乎咧唔認佢個仔嘅。跟住咧，佢同咗一個日本癲婆咧結咗婚之後咧，就即係越嚟越癲啊，搞到個人。咁啊，同個日本癲婆咧生咗個仔之後咧，就覺得嗰個仔先係佢個仔，原先個仔咧就唔係佢個仔。咁搞到咧，佢係冇理過即係佢完全冇理過第一個仔嘅，即係搞到個第一個仔咧好似咧孤兒咁樣。咁反而咧，阿 Paul McCartney 咧就比較照顧佢個第一個仔嘅，即係覺得佢太慘啊，係。點解會搞成咁嘅咧？係咪先？咁所以咧，佢嘅第一個仔咧，同阿 Paul McCartney 咧個關係好多嘅，好搞笑嘅。跟住咧，阿 John Lennon 後生嗰陣時咧，就係吸毒啊，吸到好平常嘅啫，係咪先？咁但係佢唔淨止啊，打劫啊、打人啊，好多犯罪嘢佢哋都想做嘅嚇。好多即係佢牽涉咗好多犯罪嘢嘅，唔係大家想象中咁聖人啊，即係咁高級嘅一個人嚟嘅。咁跟住咧，佢嘅經理人爆料咧，其實個經理人係基地嘅，佢就咧嘗試咧就揾阿 John Lennon 咧搞基，咁 John Lennon 咧都承認過係曾經同個經理人咧搞過一次基嘅，咁啊本書都有講，咁但係佢哋授權得出噶嘛，咁所以就應該係真嘅，應該係真嘅，唔係應該係，我都唔知點知，即係一定係零，我都唔知邊個係一邊個零，我都分辨唔到。咁其實咧佢出道嗰陣時咧就應該唔係呢四個人嘅，其中一個人咧就係大家都唔中意佢。所以咧就要排擠佢，逼走佢，跟住咧，跟住個經理人幫佢逼走完之後咧，先至成立到今時今日呢四個人嘅。嗰陣時咧就好少個雞啊，即係唔中意佢啊，批鬥佢啊，即係懶處理佢啊，逼走佢啊，做好多好低能嘅嘢啊，或者好撲街嘅做法咧，去逼走佢嘅。所以呢本書我覺得幾好嘅，即係幾正嘅。如果係一啲中意披頭四嘅觀眾的話咧。咁呢本書咧就極度推薦嗱，唔知佢有冇中文版嗱，因為我睇英文版，咁就係咁啦。咁呢次咧就係個 mon 咧，即係大家見到啦，zoom 近佢咧唔需要拎出嚟嗱，就見到咧一條一條間，一條一條間嘅，即應該係個 mon 死咗咯，或者係個 mon 本身條線有問題，咁樣咧就熄唔到機嘅，因為電子墨水嚟嘅嚇，就算熄咗機都好啦，佢都係會咁樣着咗，咁所以咧今次咧係間刪咧。係要拆佢嘅，咁佢個拆法咧同嗰啲 Android 機有啲似嘅，因為咧iPhone 咧就會喺前邊嗰度起個 mon 出嚟，即係換啊，所以換 mon 就好方便嘅。如果你爛，所以咧就喺前邊度開嘅。咁Android 同埋呢部嘢咧又喺後邊度開，
即係有好有唔好啦。如果換電的話咧，後邊開係方便過前邊開嘅，因為我就係想換電，唔想插爆個 mon 佢啊嘛。咁如果我後邊開就換完個 mon 咁搞掂啦。咁但係咧，如果係 Android 或者呢啲機咧，如果想換 mon 的話咧，就要成份拆嘅啊，即係冇得好似 iPhone 咁樣咁方便，淨係拆個 mon 咁就搞掂啦。即係有辣有唔辣咯，冇話邊個好嘅。如果你成日要換電嘅，咁啊 Android 機其實方便好多。如果你成日爆 mon 嘅，咁啊 iPhone 係易啲嘅。咁擺明 iPhone 係預咗你成日爆 mon 噶啦，呢個係生意其中之一嚟嘅。爆完 mon 之後咧，你再揾佢哋再換 mon 啊，識做生意就係咁啦。今日你話平唔平呢部嘢？其實而家咧幾百蚊已經買得到噶啦，二手。爭在咧入邊其實有好多書啊，好多紀念價值嘅。今日唔想冇晒啦，啊，即係起碼都 keep 翻啊嘛。啊，唔記得利申，小弟咧就並非披頭細 fans 嚟嘅，但反而咧女女係咯，我話一般啫。哇，好實啊，好多年啊！呢部咧係以前好多年之前 Black Friday 買嘅，都有翻咁上下歷史了。跟住咧機頂4口螺絲，我覺得咧拆呢啲嘢易過拆 iPhone 嘅，因為 iPhone 咧好多嗰啲古靈精怪啊、六角啊、三角啊嗰啲螺絲咧好鬼麻煩。咁但係咧其他嗰啲咧通常都係十字啊、一字咁樣搞掂嘅。但係多數十字啦，一字比較少嘅，因為一字其實唔就力，好易滑牙嘅。嗱，雖然咧十字咧就比較常見啦，咁但係咧以力學嚟計咧，其實最好咧就應該係六角形嘅。跟住咧就除咗佢下體出嚟，啊都係有少少暴力嘅都係。啊，鬆一鬆佢啫，嗰啲拆嗰啲瀨尿蝦咁要鬆一鬆骨先。有少少開胃啊。3 hours later，唉，終於搞掂，開咗成個鐘，黐緊線。但係 keep 得都 OK 喎，keep 得都新淨啊，即係起碼冇乜入塵啊、入水啊嗰啲咯。啊，都仲係寫住 Amazon 㗎。跟住咧要斷一斷電先，如果唔係電鳩死。應該唔會嘅，好少電嘅啫。佢呢個係跟住咧揭一揭呢塊嘅膠紙，揭起佢，哇！真係好老化啊，真係。入邊有個小抽仔嘅，咁啊要剔開佢，剔高佢，啊得啦。跟住咧掹條線出嚟，跟住呢個亦都係一個勾仔嘅，剔高佢，掹出嚟，上面都係剔高佢，勾出嚟，剔高佢，剔高佢，勾出嚟，勾出嚟啊！呢個都係塊大膠紙，哇！剔高佢，剔高佢，剔高佢，得，勾出嚟，最後底嗰個剔高佢。
走咗嚟啊！譬如呢個好啲啊？呢個真係好啲喎！佢呢個食啲嗰啲鈎仔咧，食實個 iPhone 好多，好實。跟住呢條咧紅黑線咧，亦都係一樣。佢呢個係要用少少暴力咧，戳佢出嚟，得咗，好實，超級實。跟住咧好簡單啊，1、2、3、4、5、6、7，跟住咧尾嗰兩粒好似 iPhone 咁樣。跟住依家咧，成塊底板戳出嚟。如無意外咧，如果啱啱冇拆錯的話咧，今日可以成功自由地甩出嚟。唔係喎，拆少咗一個，真係。跟住呢條咧，呢條咧就最尾跟住嘅。好，搞掂。跟住咧就好簡單嘅啫。1、2、3、4、5、6、7，有冇數錯咧？唔係1、2、3、4、5、6、7、8、9啊，上邊粒粒細嘅。但係要分翻開啊！呢3粒同呢4粒咧係唔同長度，跟住最頂嗰兩粒咧係細啲嘅。都仲係有個芒喺度，因為電子墨水嘅關係咧，所以其實唔需要用電嘅。佢只要定咗個型咧，嗰啲墨水就唔會走。咁跟住咧起埋依個排線出嚟先，係用多少少力，暴力少少唔怕，因為咧佢呢個係鐵嚟嘅，所以咧就唔怕會整爛，最多刮花嘅啫。搞掂。跟住起埋條膠紙上嚟。好，呢個跟電嘅，跟住啊當然咧就係起埋嚿電出嚟啦。好，跟住咧，呢條啦，同埋呢條咧都要出。呢一個咧就係咧感應光暗嘅。如果你 set 咗個自動變光變暗咧，就要靠呢一條嚟做計算噶啦。咁呢一條咧又相對嚟講緊要啲嘅，千祈唔好整斷。咁呢個 mon 咧完成咗拆卸啦，咁功成身退，花到黐線。咁呢個 mon 咧，咁新嗰個 mon 咧就有啲花痕嘅，好明顯咧就二手 mon 嚟嘅。正常嘅都冇新全新 mon 嚟，其實已經係咁啊，唔需要太過講究啦，已經即係有少少黏力咁懟落去啊，算啦。咁啊，佢個設計好過 iPhone 嘅，即係好多窿窿咧，你係一定會
準確嘅，唔會錯嘅。佢啲窿窿咧，即係限死你點樣黐落去嘅。佢有個位棘死嘅，即係你唔會錯嘅。如果錯嘅話，你一定會知，因為個窿會唔啱插嘅嚇。跟住今次就整得都幾暴力啊，同埋自己即係自己用嘅咧話，即係唔使搞咁麻煩啦，咁即係咁講究係，求其咧即係識得落啊算啦。最緊要用到嘅，同埋呢啲嘢咧其實好下難嘅，就呢啲即係尤其是第一代啊嗰啲咧，啲閱讀器咧其實係好個技術含量好低嘅，到而家都係嘅，嗰個即係唔係話好貴好靚嗰啲嘢嘅。即係最多都係你高級啲嘅，俾啲 fancy 啲嘅 function 你。但係其實咧都係唔係太大分別嘅，最多多支筆啊，寫下嘢啊，畫下公仔啊，多啲顏色咁咯。但係我覺得最方便咧都係一啲即係呢啲啦，黑白色咩都冇嘅。功能唔需要太過勁咯。佢反正都係揸住嚟睇啊嘛，最緊要輕啊，揸住一隻手咁樣揸住都唔會攰。所以咧即係就算幾百蚊都好啦。其實咧個 mon 咧買翻嚟咧係300零蚊，你而家出街買咧，其實部嘢我諗700蚊應該有交易噶啦。咁但係我都係堅持整就整啦，一來環保啦，二來即係起碼都係即係有翻入邊啲料啊嘛，係咪先？我跟住開始還原啦，跟住就懟個底板就上去啦。最緊要咧嗰啲線咧上翻嚟先，唔好棘咗入邊。好難，避得一條避唔到，全部應該就提啦。跟住咧沿住呢幾粒咧上翻晒去。喂，點啊？電有問題？好，咦？
已經有嘢睇咯，我見到有少少花痕喎，係咪積嚟嘅咋呢啲？係應該積嚟嘅啫。咁點啊？有定冇？哦，佢重新 boot 機嘅應該係，咁應該冇問題嘅。嚟睇下舊嗰個啊，其實舊嗰個都唔知咩事嘅咋，咁應該係入邊 panel 嘅問題啦。但係其實都好花嘅，即係唔係一間間嗰啲花，而係咧個芒本身都係畫花晒嘅。都我因為我冇貼保護貼啊，即係都唔需要錫住嚟用啦，係咪先？即係部機都係幾嚿水，你唔需要買成1000蚊嘅包啊、包圍啊、泵把啊、保護貼啊、保護殼啊咁樣，唔需要，我就係貪佢夠輕、夠方便啊。咁啊，如果即係功能上 fancy 功能上咧，就肯定唔及而家新興嗰啲噶啦。即係而家新興嗰啲，即係有支筆俾埋你啊，可以畫公仔啊，有彩色啊，可以上埋網啊，即係好多好多嘢嘅。咁當然啦，售價同埋咧重量上都係一個考慮。好，好，今日冇事啦，完全掂。好，即係個震都冇問題啦。即係咧，你撳佢嗰陣時咧會震一下噶嘛，都冇問題啦。OK，完全掂。咁啊咧就上埋後邊嗰啲之前啲螺絲先。